早晨啊，又嚟啦，又嚟啦！呢次係我第3次跑麥理浩徑第1、第2段，當係一個小測驗咯。半年時間睇下自己進步咗幾多。陣間去七仔買2條蕉，中途當係補給咁樣啦。OK 啦，買咗2條蕉，我今日嘅補給啦。你估下2條蕉幾錢？黐線噶，6蚊半一支啊！真係吔蕉啊 ！OK， 咁啊，今日加油啦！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！出發！跑緊啦！你睇下啲汗。OK， 又到呢條路啦。頭先我喺嗰邊嗰條靶。已經見到呢度密密麻麻一粒粒芝麻咁樣嘅人啦，好靚㗎，都係咁靚，都係咁多人。的樹 ，Holy shit！ 點算？呢輪真係吔蕉啦，落大雨，吔蕉啊！天氣不似預期，但要走總要飛，我都唔想㗎，落好大雨啊 ！Oh my god！ 一朵鮮花插在牛糞上，跑唔到啊！跑唔到啊！慢慢行落山返屋企啦。哇！好大雨啊！頂你個肺 ！I'm so sorry。落太大雨啊，唔得，危險啊！好似我第一次嗰條路咁樣咯。去返西灣亭，就咁啦，再講啦。呢度落返去咧，咁就係北潭涌，咁冇辦法啦，只可以先去。又回到最初的起點啦，你睇下，又到咗呢度啦。好啦，今日唔跑啦，跑咗差唔多22公里，咁就有啲攰啦。不過蘇花比第一次嚟跑嘅時候進步咗好多，真係體感上面都 feel 到係好似換咗一個人咁樣啊！起碼上斜嘅時候冇咁容易攰，落斜嘅時候跑得起身，平路嘅時候可以跑到去430都仲得。So 咁咪就係話。努力過，其實係會有成果嘅。下次啊，等好天啲啦，可能等到入秋之後啦，再過嚟呢度跑啦。咁再等半年，再測試一下自己嘅能力去到邊，睇下有冇進步到。